大家好，9月4號星期三，今晚同大家講一講咧港大風波。按而家嘅情況啦，嚟到呢個回合咧，似乎張翔校長張翔同王沛詩校委會主席王沛詩嘅權鬥咧，張翔大獲全勝，贏咗。咁但係而家係咪去到最終章啦嚇？咁張翔係咪攞到終極勝利咧？我覺得咧仲差少少嚇。咁雖然咧睇個形勢咧，張翔都係進入大直路噶啦。咁不過咧就仍有暗湧啊。咁關鍵要睇埋咧今年年底。咁今年年底會發生乜嘢事咧？王沛詩校委會主席嘅任期咧，到今年12月底咧就滿啦嚇。咁佢係3年任期嘅。咁究竟佢12月底任滿嘅時候，特首特區政府會唔會再委任多佢3年嘅任期，繼續做呢個校委會主席咧？嗱，呢個先係關鍵啊！咁而且咧今次件事咧，表面上啦嚇，特區政府就即係經常咧提起呢件事嘅時候咧嚇，講到好似係港大嘅管治問題咁嚇，外界咧就普遍就唔覺得嘅，係外界嘅重點咧覺得認為咧呢個係阿張翔咧同阿王沛詩嘅權鬥。咁你都可以話即係如果有權鬥咁都即係再講落嚟咁都係一個管治問題嚟嘅。咁不過咧，如果真正講管治問題，我睇到咧嚇喺今次事件度咧，特區政府啲高官咧嚇，反而顯露咗咧佢哋喺管治上咧一個咧好大嘅缺陷，係好值得咧要反思要檢討嘅。咁今晚咧我哋可以咧詳細講下。嗱，咁先講咧，究竟港大咧點解呢個港大風波咧？咦，靜咗一排噶咯嚇，點解又見報咧，又上咗報章嘅頭條咧？尋晚港大嘅校委會開咗個特別會議，會上咧就通過政府咧委派嗰個2人調研小組啦嚇，調研小組咁建議嘅高層人事任命。嗱，呢個2人調研小組啦嚇，定調研小組啦嚇，咁總之就係一個政府派落去嘅空降欽差大臣啦。咁有兩個成員嘅，包括教育局常秘李美嫦同埋咧大學教資會主席雷添良，有2個成員嘅。咁佢哋咧就建議咗一系列嘅關於大學啲副校長邊個做邊個，邊個做邊個嘅建議啦嚇。尋日個會咧就通過咗，即係全部咧嚇佢哋建議乜咁校委會全部通過咗嘅。咁點解話張翔咧大獲全勝咧？因為咧喺即係呢個小組建議嘅任命裏邊咧有2點啦嚇，你睇到嗰2點你就知咧點解話張翔咧大獲全勝。第一，王于漸繼續做首席副校長；第二，有位咧龔鵬咁繼續做咧嚇副校長，係專管咧學術發展嘅。嗱，呢2個人嘅任命啦嚇，嗱呢2個咧就被視為咧係張翔咧嗰邊嘅班底嘅，係張翔咧原本咧委任咗去做呢個職位嘅。咁但係咧喺今年5月底嘅時候咧，校委會咧就突然間開咗個會，咁就首先就燉咗咧王于漸咁佢繼續可以做副校長，但係咧就去管理其他嘢嘅，冇得做嗰個首席副校長。咁理論上首席副校長就比副校長一般副校長高啲啦嚇。咁王于漸咧就被燉咗落嚟嘅。咁另外咧就龔鵬啦，咁龔鵬咧亦都係張翔啦嚇揾翻嚟嘅一個即係海歸派學者啦。咁張翔一路咧就揾佢做咧嚇專管學術發展嘅副校長。咁點知咧喺5月底嘅時候咧就俾人咧就燉咗佢咧做另一個工作嚇，都係副校長，不過管咧環球事務。咁但係個重要性咧，大家明啦，就學術發展咧就應該係比咧環球事務咧嚇稍為咧即係重要啲嘅。咁龔鵬咧就冇得做，揾咗其他人去做啦。咁喺尋晚嘅會議度咧，就全部咧王于漸同埋龔鵬咧嚇都可以做翻原本咧張翔咧揾佢做嘅即係副校長嘅職務。咁所以咧你從呢度咧就睇到咧係張翔咧
大獲全勝。咁調翻轉啦，另外嗰邊嚇，即係因為今次成件事咧，呢個風波係點樣去即係搞起嘅啦嚇，就全部就係因為咧副校長嘅職位啊。咁啊話説咧，今年5月底嘅時候啦嚇，咁啊校委會咧就突然間咧開咗個會，咁咧就即係新加入咗一啲嘅副校長人選啦。咁就話咧，另外咧亦都咧嚇就將原先啊張翔安排咗嘅副校長人選啊啲職務咧就左調右調啦嚇。咁於是咧最後形勢出嚟咧就變成咧副校長咧總共有9個，咁校委會即係黃佩斯嗰邊咧就有5個，而張翔嗰邊咧就得4個。咁即係一投票即係張翔輸啦嚇。咁呢件事咧就馬上咧就引爆咗啦嚇。校長同咧呢個校委會主席咧嗰個嘅即係爭拗，咁甚至咧就大家咧出公開信咧，你鬧我，我鬧你咧，咁將咧啲矛盾咧完全公開晒嘅。例如咧張翔咧就批評啦嚇，就話成件事啊校委會有個咁嘅會，即係一個突襲嚇，好震驚啊咁啊，覺得咧成件事好似搞緊一個咧即係由更早前啊，因為舊年年底啦嚇，你知道港大風波咧就唔係始於呢個副校長之爭，而係更早嘅時候，上年年底咧就已經有校委會黃佩斯嗰邊就話收到好多匿名投訴，咁要又即係都煞有介事地咧。揾咗校外人士一齊去調查嚇，覺得咧張翔係咪呢樣唔啱，嗰樣唔啱？不過咧就當時調查完之後咧，就嗰啲投訴全部都不成立嘅嚇。咁所以呢個咧已經有一個咧即係咁樣嘅前奏喺度，有個咁嘅序幕。咁然之後先嚟到今年5月底嘅時候咧，就再有咧副校長咧之爭。咁當時校委會就話咧嚇，因為張翔咧佢管理好有問題，好多嘅副校長咧就又懸空啦，咁之類嗰樣啦嚇。咁不過咧即係校委會話就其實黃佩斯呢個唔知係佢聰明啦定係縮骨啦嚇，佢從來啲公開信就唔係話自己黃佩斯點喎，佢全部都係用校委會嘅名義啊。咁不過咧，校委會有人咧就話：咦，呢啲信唔係代表我喎，即係其中就包括咗一個石禮謙，咁就曾經係講過：喂，你校委會出信，但係冇問過我，唔代表我同意喎嚇。咁即係咁但係咧，即係講翻黃佩斯嗰度啦嚇，咁但係佢就喺透過即係匿埋咗喺校委會嘅即係庇護下，好似用成個校委會咧去遮住咗自己咁。咁但係其實就外界就睇落去就係黃佩斯嘅意思啦，呢個絕對咧都係正確嘅講法啦。咁黃佩斯嗰邊咧嗰啲公開信咧就話咧，張翔咧話自己唔知啦，突襲咧係匪夷所思嘅，與事實不符啊咁即係爭在未話張翔係講大話啫。咁但係字裏行間咧就係咁嘅意思啦嚇。咁所以咧就即係唇槍舌劍啦嚇，鬧得不亦樂乎啊。咁相當嘅火爆嘅。咁嗱，正因為亦都係咁啦嚇，咁所以咧政府咧就介入，咁話咧要組成一個咧2人嘅調研小組，咁去睇下，即係呢啲欽差大臣咧就去睇下究竟啦嚇，要去處理呢個風波。嗱咁即係頭先就提到啦嚇，咁尋晚開會，即係張翔大獲全勝。咁調翻轉咧，黃佩斯嗰邊咧就係有啲啦嚇，即係哇暗淡收場嘅。咁包括咧。黃佩斯原先揾咗一個新嘅首席副校長去代王于漸嘅嚇，咁嗰個新嘅副校長啦嚇，本來係化學系嘅講座教師，叫做任永華，咁就而家冇份啦嚇，就冇得做咧呢個，不但冇得做首席副校長啦嚇，亦都咧就唔係咧喺副校長之列嘅。不過咧嚇就今日明報有消息咧就話咧呢個任永華咧就係而家個名咧係擺入咗咧嚇首席副校長嘅遴選名單裏邊嘅，因為咧王于漸咧嚇原本呢個首席副校長咧個任期都係做到出年6月嘅啫，咁理論上佢出年6月嘅時候咧都係咧可能會退休嘅，咁所以大學咧係一路咧係招募緊呢個首席副校長嘅嚇，咁但係起碼呢一刻呢位原本黃佩斯委任嘅首席副校長咧暫時冇得做啦，咁另外咧嗱原本黃佩斯嗰邊揾咗去代阿龔鵬個位嘅嗰個副校長嚇，專管學術發展嘅咧，哇！即係呢個咧就仲慘情嗱，原本就係港大工程學院講座教授顏慶雲啊，
咁就去做阿龔鵬個位嘅。咁但係而家尋晚嘅會話龔鵬自己做翻啊嘛嚇，即係咁咧。呢個顏慶雲根據明報今日嘅報導咧，就話佢即將離開港大。咁明報咧就去揾過呢位顏慶雲啦嚇，去查詢嘅。咁但係佢就冇覆到明報啦。咁而咧明報再揾工程學院嘅院長，咁啊院長就話咧佢唔評論同事嘅事啦，你揾翻阿同事阿顏慶雲自己去講啦嚇咁即係個答案都有啲呼之欲出啊。咁嗱呢個就係另一個嘅即係黃佩斯嗰邊嘅副校長嘅命運啦嚇。咁跟住咧，哇！即係又有另一種嘅安排啦。咁另一個咧，同樣就係黃佩斯揾翻嚟嘅副校長嚇，咁就係揾佢做咧。原本佢哋係新開設咗一個新嘅副校長嘅職位嘅。咁呢個副校長咧就管咧商業事務。咁黃佩斯嗰邊咧就揾咗經營咧學院院長咧蔡洪斌咧就去做呢個位嘅。咁但係咧，根據明報今日嘅報導就係話呢個蔡洪斌咧而家話以個人理由咧就唔擔任副校長啦嚇，即係話黃佩斯校委會去通過嘅嗰幾個咧副校長咧而家咧都即係都離開啦嚇。如果用敗走呢個字，唔知算唔算準確啦嚇。咁總之就唔做冇得做啦嚇，唔再做啦嚇。有啲甚至要離開港大添，連份工咧都要轉埋添咁。所以成個形勢咧係好清楚嘅，就係喺呢個回合，張翔咧係勝出，咁黃佩斯咧係都真係咧有啲慘敗。咁但係嗱，而家去到呢個咁嘅情況啦嚇。咁剛剛我就話咧，即係我老實講，今日呢個咁嘅結果啦嚇，即係張翔勝，黃佩斯咧敗啦嚇。坦白講，呢個事情發展咧，其實係好正路嘅。即係如果佢兩個喺港大度拳鬥咧，張翔贏，黃佩斯輸咧，我覺得係正路。點解咧？因為你睇下比拼下佢哋兩個人咧嗰個嘅實力啊。嗱，張翔咁即係。中意又好，唔中意又好啦嚇，咁絕對佢就係一個咧國際上啦嚇有一定咧知名度嘅學者，一個國際學者，一個科學家，咁即係就係呢樣嘢啦。咁咧而黃佩斯咧係咩咧？咁佢係一個即係香港嘅大律師啦嚇，但係甚至即係如果你話喺法律界嚟講，佢即係都唔算排名排得前，因為佢連資深大律師都未係，佢係普通一個即係執業大律師啫。咁當然咧，政府係委任咗佢做公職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稱嘅時候，咁佢既喺國際上嘅知名度唔夠即係張翔，而喺就算佢本身嘅行業咧，即係佢計喺行業上嘅論嗰個成就咧，都唔夠張翔啊！即係自己行業之間，咁佢憑乜嘢咧嚇？就係話政府委任過去做好多公職，咁呢樣嘢係啊，張翔唔及你，因為佢冇過呢啲公職。咁但係呢樣嘢即係值幾多分咧？咁跟住咧，其實如果你話黃佩斯嘅政治能量咧，咁喺如果好多嘅報道啊，或者大家都睇到啦，佢唔敢話佢冇政治能量，但係佢嘅政治能量咧就唔屬於佢自己喎。一般咧，你喺外睇到關於港大風波嘅時候提起黃佩斯嘅政治能量咧，大家都講啊，就係因為佢老公係廖長江，咁咧就係呢個嘅而家立法會議員啦，亦都係行會成員啦嚇。咁立法會建制派嘅班長嚇，咁所以咧就都有咧一定嘅政治能量啦嚇之類咁。但係即係如果你咁樣擺埋一齊啦，就你話而家香港需要啲乜嘢咧？中央成日都話香港就係要做咧要做創科中心、國際創科中心，又要咧即係三中全會亦都話咧，我哋要點樣去培養高端人才啊？就係做呢個高端人才嘅即係集中地咁。咁所以如果兩個拍埋一齊，咁張翔贏，黃佩斯輸，其實呢個好正路嘅喎，係嘛？反而唔正路嘅係咩咧？係事情咧中間嘅一啲發展嗱，好似剛剛講起啦，港大嘅風波咧，唔係咧始於今日，即係最早嘅時候咧，就係舊年年底
因為咧黃佩斯校委會就話咧收到好多匿名投訴，咁咧就佢非常咧即係煞有介事、義正辭嚴咁咧，就將呢啲匿名投訴咧就要成立個委員會咧去調查，咁啊仲包括委任埋一啲校外人士一齊去調查添。呢個咧係好特別嘅，因為咧一般咧匿名投訴咧，以好多呢啲大學嘅委員會或者啲公共機構啊，其實係經常收好多啦嚇。咁但係如果匿名咧，真係唔使負責任啦嚇。咁所以好多人咧就會即係一啲咁嘅機構咧，就未必會咁咧嚇認真咁去處理呢啲匿名投訴，起碼都要覺得有啲譜咧，咁先至會去成立委員會啊，點去做去做調查啊嘛。咁但係當時咧黃佩斯嗰邊咧就係非常嚴正去處理呢啲匿名投訴，而嗰啲匿名投訴咧對張翔咧嗰個指控係相當大嘅喎，其中關於有啲捐款啊，又唔知點用啊，又換車啊，委任嗰度又即係去招聘嘅時候又點樣啊咁，其實係好嚴重嘅指控啊。咁所以咧，即係如果一旦咧係真係調查屬實咧，咁可能即事實上亦都會顯示張翔係就嗰度就會出咗好問題，甚至可能係有官非添。咁不過咧，你調查一輪，最後就話冇事，即係查無實據啦嚇。咁即係個投訴不成立。嗱，坦白講，其實嗰段時候咧，我就以為呢件事咧，即係個風波就要落幕噶啦。因為如果你查到係有事嘅，咁張翔有問題啦。咁你查到都冇事咯，係咪啊？咁但係而喺事件揭露張翔同埋黃佩斯嘅關係咧，咁大家都知啦嚇，即係兩個只能活一個啊！我記得當時我做評論咧都有類似嘅講法，因為你睇到喺成件事件上就係兩個人根本就夾唔到啊！一個校長，一個校委會主席。咁如果既然俾你查一輪之後咧，你都查唔出校長有啲乜嘢嘅時候，咁你呢邊就只能夠即係我以為咧政府就會慢慢令阿黃佩斯答唔出啦嚇。畢竟黃佩斯咧嘅任命係嚟自咧特首啊，政府委任佢嘅。咁而佢咧咁啱佢嘅任期啊年底又到期啦嚇，即係如果從上年年底嚟講得返1年。咁所以咧就其實本來呢件事咧，我就覺得喺嗰陣時應該落幕㗎啦。點知5月底咧，又繼續爆出呢個副校長風波。嗱，咁呢個再顯示咧，張翔同阿黃佩斯咧真係咧好難合作共事，真係兩個只能活一個。咁但係當爆出副校長風波啦，發生乜嘢事咧？好特別嘅一件事就係咧。政府當時嘅立場啦嚇，俾人感覺啊，即係特首嘅立場啦嚇，係傾向咗黃佩斯喎。嗱，呢個真係好特別。咁唔通即係呢個嘅建制派班長真係咁有能量嚇，咁有政治能量，又唔通真係太多謝阿黃佩斯喺公職上嘅幫手啦嚇，因為佢除咗港大校委會之外咧，亦都係咧負責最低工資嘅委員會啊，同埋咧監警會嘅主席啊，咁都有好多呢啲重要公職嘅。咁但係講翻咧，點解當時咧外界有一種印象咧，佢會覺得咧政府好似係喺張翔同埋黃佩斯嘅時候咧偏向咗黃佩斯咧。嗱，我讀翻咧《明報》啦嚇，6月中啦嚇一篇嘅文章，咁呢個就係李先知嗰個政治專欄，佢咁講嘅，佢話特首李家超咧，尋日咧就論及港大風波，劈頭就話香港大學係屬於香港嘅，唔係屬於任何一個個人，唔係屬於校長個人，亦都唔屬於校委會任何一個人。然後咧李家超又話，如果港大行政有不當嘅咧，就要改善。重要崗位咧長期懸空咧就要填補，程序上咧唔清楚嘅要寫清楚，大學嘅財務咧要清晰問責。咁李家超承認自己曾經會見校委會主席同埋校長協調溝通，提醒良好溝通同埋互相配合嘅重要，提醒政府嘅資助咧係要有要求嘅，必須以大學嘅利益為首要考慮。嗱。跟住就嚟啦，即係明報呢篇你先知嘅文章繼續寫啦。佢話特首嘅此番言論，予人印象係佢對港大嘅管治甚為不滿，對張翔頗為不利。咁跟住咧，其實
明報呢篇你先知有繼續有政府嘅消息人士講嘅嚇，佢就話政府消息人士就強調，政府認為黃佩斯同埋張翔兩個人都有問題，至今咧就冇誰對誰錯嘅判斷，一切咧要待咧調研小組調查之後咧先有結論。嗱，咁呢篇文係咩咧嚇？嗱，雖然咧政府咧係唔認咧佢係偏向黃佩斯啊嚇，即係因為佢話對兩個人啦嚇，覺得兩個人咧誰對誰錯啦嚇，就未有個判斷啦，要調研小組去處理啦嚇。咁但係咧，從你先知呢篇文大家都睇到咧，就係特首出嚟嗰個言論咧，係俾外界一種印象咧，覺得咧係對張翔不利嘅。咁所以咧呢個咧係一個咧即係普遍咧，當時特首發言之後咧，外界係有一種咁嘅觀感啊。咁不過咧，我都想補充少少咧。其實李家超當日出嚟發言啊，其實當時就係即係副校風波炒得最熱嘅時候啦。政府就委派兩人調研小組，剛剛公佈咧要由呢個小組去研去即係調停啦嚇。咁嘅時候咧，李家超係譬如行會開會前後俾記者問嘅時候去答嘅。咁當時其實佢仲有一段講話咧，即係除咗頭先咧明報你先知引述嘅咧，佢仲有一段講話，我覺得都係好重要嘅。佢就係話咧，政府對大學嘅撥款咧，每年以8億元計，公帑必須用得其所啊！大學嘅行政同埋管治必須符合撥款要求，並且簽署咗有關資助嘅問責協議，內容對管治同埋發展都係有要求嘅嚇。嗱，李家超就將件事咧就即係踢咗佢咧錢嘅問題啊，即係將錢嘅問題咧政府嘅撥款嘅問題提咗出嚟，即係話咧嚇你哋處理得唔好啦嚇，我係隨時可以閂水喉啊！咁呢個咧對大學嚟講咧係相當嚴重嘅一件事啊！咁所以其實即係佢當時呢個講法咧都係值得留意嘅。咁即係嗱呢度咧就係咧李家超咧俾當時外界嘅印象咧去即係喺成立呢個調研小組之初啦，仍然係俾外界印象咧係去即係唔係對張翔不利嘅。咁可能究竟佢嘅定性係因為真係覺得張翔管理得太烏哩單刀嚇，定因為佢真係咧就比較傾向咧黃佩斯嘅版本啦嚇？咁即係唔知道。咁不過咧，其實而家個事情嘅發展咧。咁當然咧就同咧當時大家咧對李家超嘅觀感啊，即係覺得好似偏向咗黃佩斯咁係唔同嘅嗱，因為而家咧就係剛剛都講啦嚇，張翔咧似乎咧大獲全勝。咁喺呢度咧我就想咧同大家咧去引述呢一篇咧文章啊，就係明報上個星期四啊喺呢個嘅評論版。咁有一位資深傳媒人陳景祥咧，就針對咧港大風波咧，佢寫咗篇文。佢呢篇文咧嗰個標題咧就叫做咧要取捨當取高端人才。咁佢呢篇文咧有趣嘅地方咧嚇，佢就唔淨止講自己點講，佢係做咗一個咧即係綜合嘅分析啊。佢就提到咧近日啦嚇，佢話就有唔少嘅人啦嚇，就都就咧港大風波啊。張翔同黃佩斯啊之間嘅問題啦嚇，就有文章咁當中咧，佢就覺得咧呢啲人嘅文咧期間係有個共識嘅。咩共識咧？嗱喺資深傳媒人陳景祥，佢亦都係做過前信報嘅總編輯㗎，而家咧就喺浸會大學嘅傳理系度教緊書嘅。咁首先咧呢篇文咧就第一篇咧係引述全國政協常委姚志勝啊喺明報嘅文章，7月底。咁佢就話其中有一段咧係咁講嘅，佢話張翔嘅管理咧雖然有需要檢討改善之處，但係任何人試圖以此全面否定張翔，甚至欲隨之而後快，這既不公道，也不符事實，更會損害港大、香港乃至國家嘅利益，這是不能允許，相信也是特區政府同中央不能接受嘅嚇。嗱咁陳景祥就話啦。呢個咧呢篇文咧力撐張翔之意甚明。咁跟住咧陳景祥再引例第二篇文咧，就係前中央政策組首席顧問邵善波，同樣都係7月底喺明報寫嘅。咁呢篇文咧陳景祥話結尾咧就咁講，佢話事情弄到如此田地嚇，事情弄到如此地步，主席與校長明顯不能合作，如特首延任主席，校長便很難留效。
邵善波呢篇文咧就話，中央明確指出香港要打造國際高端人才集聚高地，相信特首在弄清事情真相後，會做出正確決定。嗱咁啊，陳景祥咧解讀啦嚇，什麼是正確決定？佢覺得好明顯，中央要高端人才。喺港大風波中，到底邊個係高端人才？大家心裏有數啦嚇。咁呢個就係陳景祥嘅解讀。咁當然係講緊阿張翔啦嚇。咁跟住咧，陳景祥呢篇文咧，再 call 嘅第3篇文就係咧，雷鼎明，即係科大嘅教授啦。咁雷鼎明篇文咧就係8月中啊，8月23號喺《經濟日報》登嘅。咁陳景祥咧話雷鼎明篇文咧都係環繞住搶人才做文章啊，因為篇文嘅標題就係千軍易得，一將難求，香港如何搶人才？咁咧同樣呢篇文嘅結尾嗰段咧嚇，雷鼎明咧就話以近月港大校長同校監互相搏鬥為例，社會應站在哪一邊？從推動香港締建科技基地嘅目標出發，肯定要站在科學家一邊。此乃政府發放偏幫科技界信號嘅良機，不應錯過。咁陳景祥嘅解讀就係，眾所周知，港大校長是科學家，校委會主席則來自法律界，文章結論也不說自明。陳景祥咧自己喺呢篇文度咧嚇，佢都有佢嘅結論。嗱，佢就咁樣寫嘅，佢話中共20屆三中全會通過進一步全面深化改革，推進中國式現代化的決定，在其完善高水平對外開放機制體制部分，決定提出支持香港、澳門打造國際高端人才集聚高地。如此說法是過去從來冇提過的。回到香港的大學風波，政府倘要取捨，必然要以留住科研學者在港為首務。現在香港幾家公立大學的校長都是著名學者，足以承擔起集聚國際高端人才嘅重任。大學校董會、校委會應該協助支持他們的工作。說到底，學者、專家和科研人員才是大家的骨幹資產，校董會、校委會無法取代他們。至於如何分主次，答案其實很清楚。咁梗係咧，就係即係取張翔就寫黃佩斯啦嚇，真係。所以咧呢樣嘢咧，正正咧係我認為咧嚇，特區政府咧最應該咧嚇要反思、最應該檢討嘅一樣嘢。我諗冇人咧會懷疑咧，特首啊、特區政府高官嚇對中央嘅忠誠。咁但係究竟佢哋對中央對港政策嗰個嘅理解嚇，究竟有幾準確咧？可唔可以更準確咧？嗱，呢度咧，我覺得咧係值得咧嚇佢哋去反思，值得佢哋去檢討嘅嚇。即係喂，你諗下點解呢啲政協委員啊、邵善波啊、雷鼎明啊嗰啲要寫呢啲文咧嚇？哇，好似即係驚你唔明白咧嚇。喂，張翔對黃佩斯，你梗係要揀個咧張翔啦，因為呢樣嘢咧先符合國策噶嘛嚇。因為中央嚇要即係香港有國際創科中心啊，有咧點樣要做呢個嘅高端人才啦嚇聚集之地啊咁啊，即係喂咁樣去循循善誘啦，要去提點你特區政府喎。按道理唔使係嘛，因為咧特區政府應該比任何人咧嚇係更加咧貼近中央，知道中央嗰個對港政策噶嘛，係咪？咁但係會唔會係理解力嗰度咧出咗咧少少嘅問題，而需要咧係咁多嘅提點咧？咁所以我覺得咧呢度咧係值得咧反思，值得要咧去檢討嘅。事實上曾經有個例子啊，大家唔知記唔記得啦嚇？當日區議會選舉選完冇幾耐嚇，咁港澳辦主任夏寶龍咧就喺北京有個嘅研討會啊，咁
特區政府就安排咗啲當選嘅區議員啦嚇，全體咧就要去特區政府度咧，就一齊睇住啦嚇個網上直播，咁啊睇咧夏寶龍主任嗰個嘅講話，咁結果咧就聽完之後咧，咁啊出嚟接受傳媒採訪啦，啲區議員咁啊各自解讀即係主任嘅説話，咁不過後來咧據報道就話，咦好似咧解讀得咧，即係麻麻地啊，咁所以咧港澳辦後尾就自己索性咧就出稿啊，咁啊出咗咧夏寶龍主任咧究竟講咗啲乜嘢啊？即係更加準確地咧就向即係傳媒咧表達咧夏寶龍主任嘅觀點嚇，費事大家咧即係搞錯啦嚇咁嗱，咁所以咧都曾經有過一件咁嘅事情發生。咁而講翻港大風波，又真係不得不提一件事嗱。當日咧，當傳媒開始話5月底咧，港大校委會開咗個會嚇，就呢啲副校長嘅任命啦嚇，就係有啲嘅問題啦嚇。當時咧，教育局局長蔡若蓮咧出嚟講乜嘢咧？佢係話咧，大學有唔同意見，好平常啊嚇，好正常啊嚇。佢話好正常，好平常。嗱，其實我記得當日我都有評論過呢件事，我就覺得佢真係害慘了佢老細李家超啦嚇！即係如果佢能夠及早去聞到燶味，可以及早去處理，咁樣就唔會事情啦嚇搞到咁一發不可收拾啦嚇！即係應該就係要撲滅於萌芽時候啊嘛，係咪？咁但係佢冇咯，因為佢即係佢對呢件事嚇嗰個嘅睇法咧，就只係覺得唔同意見好平常啫嚇，咁就輕描淡寫，就不夠重視，而結果咧就搞出一個大頭佛。嗱，呢個係觸覺問題啊，定係咩啦嚇？即係咁，就算係無論係觸覺定唔係觸覺啦嚇，都係一個嘅能力問題啦。咁所以呢個亦都係有一啲嘅前科喺呢件事度咧，大家睇到咧，阿局長咧嗰個嘅能力啊。條片講到呢度咧都頗長啦嚇，咁所以都差唔多。咁最後咧要講嘅就係事件嘅後續發展啦嚇。當然而家要留意兩件事，第一就係當王于漸出年年中約滿，係咪會唔再做首席副校長咧？咁而呢個首席副校長嘅位會唔會就俾王沛詩校委會當日委任嘅嗰個首席副校長任詠華做咧嚇。嗱，而家佢係冇得做嘅，咁但係明報話咧佢係喺首席副校嘅遴選名單裏邊啊嘛。咁我覺得咧呢個機會咧其實真係唔高，因為首席副校長係阿張翔嘅副手嚟噶嘛，係咪？咁冇理由張翔會揾一個同自己唔夾嘅副手去去做嘢㗎。咁啲嘢就事倍功半啦。咁不過除非一種可能性咧，就係呢位任詠華，即係原本王沛詩揾嘅任詠華咧係全面投誠，咁啊令到咧說服到張翔原來係可以同佢共事到嘅，做我嘅即係首席嘅副手冇問題咁。咁呢個就另當別論啦。但我覺得呢個機會真係唔高啦，此其一。第二咧就係真係最關鍵始終就係咧王沛詩咧港大校委會嘅任命啊。咁雖然話咧就話咁大家而家做好做醜，好希望咧拉埋佢兩個啦嚇。咁即係件事完咗咧就以後咧就唔好啦，再記翻前事啦，咁繼續咧去開展好嘅合作關係。咁但係講啫，係咪？嗱，呢兩個人表面上點解會搞到今日嘅田地，就係因為性格上咧，我相信咧都係咧即係火星撞地球咁。咁又有呢啲咁嘅往績，你話而家叫佢哋好好合作喎？表面上咧就或者，但係事實上咧係冇可能咯。咁所以如果政府咧仲係委任王沛詩咧，你可想而見咧呢一類所謂嘅港大風波咧，可能咧又唔知3朝5日咧，因為乜嘢事觸發咧又炒一鑊。咁所以咧就會無了無知嘅。咁所以個結論都係呢個，亦都係之前咧其實我評論港大風波都提過，兩個只能活一個。即係如果到而家都未掌握到呢樣嘢咧，咁個理解能力咧就確實咧真係好需要檢討，好需要反思。咁好啦，咁今日真係傾到呢度啦，拜拜。